今集會開箱觀瀾湖度假酒店啊，同埋會介紹暑假期間嘅限定活動。呢度買 Nike 55折啊，小童鞋81蚊就有一對啦。試服氣啊，試咗呢間創意壽司啊，有榴蓮冰皮壽司啊，仲會介紹呢間法式嘅餐廳。呢間超市勁多過癮嘢啊！呢個免費入場嘅遊樂場有自駕老虎車體驗啊，仲會介紹龍華區必去嘅觀瀾古墟啊，仲有呢間前文華總廚主理嘅甜品店。我哋喺深圳灣打車啊，大概1個鐘頭就嚟到。今次我哋要介紹就係呢個觀瀾湖度假酒店啊。咁費用方面就係大概1000幾啊，連稅噶啦。咁就禮拜6入住咯。而家有呢個觀瀾湖夏令營喎，好多嘢玩。Lobby 就已經有一個叫做兒童藝廊嘅地方，咁有一啲桌遊啊、棋啊咁樣可以玩嘅。Coffee shop 有啲croissant 嘅雪糕咁樣咯，又有啲下午茶嘅。唔知啊，環境不錯。我哋而家上房啦。係幾多 number 啊？5樓喎應該。哇，好靚喎！睇呢個水晶燈靚唔靚？CC 介紹 room tour 得唔得先？介紹下 toilet 先得唔得啊？睇下個 washroom 靚唔靚啊？哇！呢個又有。你今日 shower 定係巴瞓？巴。介紹下間房間，你今日瞓邊張床啊？你可唔可以除鞋先啊？我今日瞓呢張。你今日瞓呢張？哇！你睇下呢度，一陣間你巴肥，我可以睇到你啊！嘿！嘿，可唔可以睇下出面啊？我咪一個 cartoon 嚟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出面啊？睇下個 view 靚唔靚？哇！有露台嘅喎，我哋可以咁樣坐喺度喎。有冇嘢玩啊？有可樂。有可樂。我要飲可樂。OK， 上面呢？唔係啊，唔係而家飲啊，唔好搞住先。上面先，好，打開呢個。有咩啊？爸爸 coffee 係咪啊？OK， 放低啦，仲有一個櫃桶啦。咩嘢嚟㗎？乜都冇。係，我就可以擺嘢㗎。中唔中意依間酒店啊？中意。咁我哋而家係咪玩 Playhouse 啊？你睇下。Let's go。咩啊？有啲 picture 咁樣，好靚啊，係蝴蝶嚟㗎，你睇下。OK， 睇到啦。仲有神秘生日禮物時間啊！嗰下係咩禮物？媽咪。係媽咪啊！黐線。片尾話俾你知送咗咩禮物啊？之後介紹酒店嘅玩樂設施啊，而家有呢一個繽紛嘉年華，有一啲收費嘅攤位遊戲啊，有啲似海洋公園嗰種啦。仲有呢個免費嘅卡皮巴拉運動會啊！小型乒乓波台，哇！要大力啲，再嚟個，哇！犀利犀利，踢俾爸爸喎！你試下再踢入去，哇！傻咗，咁近梗係得啦。係喎，下面仲有一層啊！有啲air hockey 嗰啲玩都叫做康體中心。呢度有個 playhouse， 終於揾到啦！跟住同咗思思喺度玩呢一個油耗仔啊，28蚊。想講呢個 area 係冇冷氣嘅，熱到黐線咯！我嘅容忍力只係可以再多5分鐘嘅啫。點啊？你滿唔滿意你嘅作品啊？滿意。滿意，咁拎返香港好唔好？呢度有個運動場啊，咁有冰壺玩過，同埋呢啲車仔。由朝頭早到晏晝都有唔同嘅活動㗎。譬如我哋今日星期6有呢一個手工編繩啊，但係已經錯過咗啦。貝殼蠟燭、迷你台球等等，所有遊戲佢話都適合3至12歲嘅小朋友參加嘅。有呢啲明星嘅手掌印嘅，有舒淇同埋成成喎，周杰倫啊，仲有周級配都會有，點解會咁嘅爸爸？仲有徐子珊喎。之後去泳池游水啊！好 swimming。OK， 泳池隔離就係 gym room 啦，咁都 OK 喎，望落都幾靚喎。爸爸你使唔使？
考翻幾 km 啊？一陣都落嚟跑下。你仲記唔記得咗點樣游水啊？上年暑假學咗又唔記得啦，可以俾個心心我啊 ？OK。溫馨提示啊，如果要落水嘅話係必須戴泳帽㗎，冇戴呢就可以去健身室買就人民幣30蚊嘅就係爸爸銀色嗰頂啦。咁搞笑嘅你個矮瓜！哇！我哋游水游咗好耐喎，由5點幾游到7點呢會着燈嘅。記唔記得咗點樣游啊？泳池夜晚都會開放㗎，有興趣可以游埋夜水喎。呢啲啊，水上推進器啊，68蚊玩20分鐘。電動水槍喎，好似好勁喎呢個。酒店有 shuttle bus 咧往返新城 MH Mall， 仲有運動公社、守衛工場、卡魯冰雪世界等等嘅景點㗎，20分鐘一班車。搭酒店 shuttle bus 嚟到呢個 MH Mall， 好近，即係5分鐘路程就到啦。商場係2015年開業㗎，總建築面積咧有50萬平方米㗎，係深圳龍華區最大嘅綜合商場之一啊！部分商店咧同埋超級市場開到夜晚10點半啊，唔驚冇街行啊！我哋就去咗頂樓揾食先。心血來潮想食日本嘢啊，去咗呢一間千羽壽司。咁咧，我哋坐喺呢一個4人台嗰度咧，仲可以睇到呢個壽司製作嘅過程。呢個又係咧冰皮榴蓮壽司、芒果鰻魚壽司、芒果魚皮壽司。哇！好耐冇食過呢個八爪魚，唔係講笑，超好味，想嗌10碟喎。好，介紹翻呢個係榴蓮啊，冰皮榴蓮蘇士。呢個係傳說中嘅芒果鰻魚，其實得唔得㗎？榴蓮壽司感覺10個服，試下先。其實食上面係冇問題，係好味，好似糯米糍咁。但係加埋嚿飯，想死咯，真係唔得啊！芒果鰻魚都接受到嘅，但 fusion 嘢真係試一次就算啦。好有名醬風味嘅八爪魚壽司都 OK 喎。碟係咁樣分開嘅，係得意喎。爸爸食咗嚿飯佢。呢個牛肉粒粒，呢個係鵝肝壽司。真係唔好咁大期望啦，因為係唔太正宗嘅壽司嚟嘅，只能夠講呢係可接受嘅水平啦。商場其實有好多其他餐廳，相信會有更好嘅選擇啊！食完飯都夜晚10點，仲有街行喎。地庫呢層就最熱鬧啦，有好多小食店同埋呢一間超級市場啊！鮮榨果汁都有嘅，同埋呢一間呢叫做巴迪奧，係一間幾大型嘅超級市場嚟嘅。呢度呢有好多水果賣，會有山竹、荔枝、龍眼、西瓜、芒果等等。呢個榴蓮乾啊，不過都幾貴喎，咁樣134蚊，其實係貴過喺香港買。山竹就18個8，500 gram。呢一個係咪香口膠味嚟㗎？阿波羅雪糕出嘅珍珠牛奶味啊，應該爸爸中意。紙盒裝嘅 VLT 啊，30蚊，合味道，經典口味，勁大杯咯。我電話係咁，喂咁大杯，咁係有齊咁多種味喎 ，Q 過其實估下幾多錢？169蚊啊，得意。買咗呢個楊枝甘露卷試下啦，29個9有4個。要認住喺呢間叫做西西佛書店，呢一個出口行到嚟呢度呢，就寫住觀南湖度假酒店嘅穿梭巴士啦，非常之好啊！星期六呢啲車係開到夜晚11點嘅，所以我哋行到10點幾呢，仲可以搭到 shuttle bus 返酒店。爸爸有咩 wish 啊？我估佢整我哋健康。第二天勁好天氣啊！朝頭早10點幾下超多人啊！我哋由酒店搭2個站呢，就嚟到呢一個呢叫做新泰運動公社啊！咁呢邊仲有個工藝嘅地方玩嘅，呢邊呢就有
深圳觀瀾海洋世界觀瀾湖生態運動公社係免費入場㗎。如果咧唔想行嘅話咧，就可以自駕呢一款老虎車啊，80蚊人民幣30分鐘。哇！佢片得好快喎，呢架唔係㗎。妹妹 hello 我先，爸爸揸車喎，驚唔驚？一拍到我啦，驚唔驚嚇？想死咩？好啦，咁咧我哋揸咗2分鐘到啦，嚟到呢度就係一啲機動遊戲，有啲咩啊？試試機動遊戲區。啲方你嗰度。哇！有迴旋木馬 ，hello， 跟住又有海盜船摩天輪咯呢度。撈波波喎，即係佢一度啲乒乓波會飛出嚟，你要撈住佢咯。搞貴喎呢個。跟住咧話有跳樓機，但係冇人玩。呢邊咧有呢個卡魯冰雪世界。哇！呢架嘢係真係幾好玩嘅，雖然80蚊，本身覺得有啲貴。前面有咩啊？爸爸係咪卡丁車啊？呢個係啊，漂係喎，OK，有個籃球場咯，同埋卡丁車啦。仲有個網球場㗎呢度。啊，呢度就係卡丁車場啦。真係好夠嘅一個遊樂場啊！行下打下卡就算啦，因為思思都冇興趣玩啊。行過幾步就係觀瀾海洋世界啊！因為咧，我哋覺得好似弱弱地啊，呢一個海洋世界同埋極有歲月嘅痕跡，仲要100幾蚊入場費，所以我哋就唔玩啦。呢度影下裏面有啲咩呢？其實都係有啲海獅表演啊，有啲水母啊咁樣咯，同埋裏面有啲小型波波池咁樣嘅嘢玩下。隔離呢，仲有呢個叫做觀瀾湖手藝工場㗎。呢個天花有3個大嫂喎，睇唔睇到？仲有個千秋玩喎，有啲木工咯呢度。咁佢有好多間嘅唔同手工藝。喺呢一度呢，係可以學整流體紅啦、ukulele 啦、陶瓷、木工同埋吹玻璃等等10幾種嘅手工藝㗎。呢隻係嗰隻藍染嘅兔兔喎。呢度呢，有一個馬賽克嘅小夜燈啊，同埋有啲吹玻璃嘅體驗。介紹多次啦，呢度就係運動公社啦、冰雪世界嗰啲咁樣啦。Hard Rock Hotel 咧，其實就喺呢度前面啫。跟住呢邊就係 MH Mall 啦。咁如果搭地鐵咧，前面呢一度咧就係觀瀾湖站啊，一出就係 MH Mall 啊。咁其實都方便嘅。不過我哋自己咧就中意都係打車啦，嚟到深圳嘅話就唔轉嚟轉去啦。不過即係搭公共交通咧都好方便嘅。有5節，我哋又去咗睇下啦。係喎，呢啲小童 T 恤其實幾得意咯。嗰條都幾可愛喎啲 T 恤，係抵喎，100幾蚊啫喎。如果小朋友下，哇呢啲81.9添喎，超抵超抵超抵，要介紹翻嚇。呢啲都好抵咯，136蚊唔係啩？不能盡錄啊！呢啲全部都係100幾蚊嘅啫，小朋友鞋。爸爸揾到一對。其實係幾靚咯，我覺得。而家只係191人仔。係喎，好黐線咯，唔使去日本買啦，買啦。不可思議啊！呢個55折元咧，191蚊咋？就呢個落街借圖書嘅時候用啦。借圖書就唔得，但係圖書好重。好啦，因為爸爸生日送咗一袋 Nike 俾佢，生日快樂！其實已經送咗禮物㗎，你又送聖誕老人咯。繼續介紹下個商場先，呢度仲有個大型嘅溜冰場㗎，又有呢啲咁樣嘅，啲小朋友玩到傻咗。Lunch 就試咗呢間法式裝修嘅1沙1城岩烤牛扒，如果提前預約呢，仲可以 request 生日台佈置㗎。呢度環境舒適，食物質素都唔錯啊，絕對對得住價錢啊！推介佢哋招牌香檳檸檬柚子氣泡好飲喎，爸爸話泰奶都 OK。好啦，最出名就係呢一個啊，咁呢佢可以有唔同嘅食法嘅，即係呢個岩烤牛扒，咁可以有黑松露芝士啦、原味嘅 cheese 啦，仲有咧香草蒜蓉芝士、重慶麻辣芝士同埋呢一個紅酒嘅。我哋揀咗黑松露芝士啊，係好好味喎。職員會即場刨啲芝士落牛扒度㗎。
沙律正常發揮腰果好味喎，一口牛就有啲韌啊，都係頭先嗰個牛扒好味啊！妹妹嘅小朋友餐有薯條、有水果同埋有個意粉，有個湯。成餐飯都係港紙300蚊左右啫，推介啊！之後去咗觀瀾古墟啊！由 MH Mall 搭過嚟5分鐘車程，嚟到呢個觀瀾古墟，有呢一個觀瀾古寺。觀瀾古墟咧係建於1766年啊，係深圳保存最完整嘅4大名墟之一嚟㗎。曾經咧被稱為小香港喎，係商貿嘅集散地嚟嘅，亦都係外國商品入口、內地商口出品嘅中轉站啊。呢一度咧有碉樓15座啊，有百年客家民居同埋西洋元素嘅騎樓啊，融合咗客家同埋西方嘅風格，都幾得意㗎。而家咧都改變成唔同嘅店鋪啦，有時裝店、小手工店、手工藝店、糖水鋪、花店、coffee shop 等等。亦都見到咧有啲小妹妹咧會租漢服喺度影相㗎。可以影下呢啲民族衫㗎，148蚊，咦有埋化妝同埋服裝嘅喎，單人攝影就299。呢度係玩拼豆嘅，我即刻就想玩拼豆啊！佢叫醒神洗頭鋪啊，79蚊喎，滿血復活喎，好勁喎，洗頭按摩。你過嚟影呢個 lady 啦。係啊，望住我，係地標嚟嘅喎呢個。度咧有啲細細個嘅博物館，就介紹呢一個古鎮嘅。間叫做紅樓夢盛事館，但係 close 咗嘅。如果中意影相嘅朋友咧，應該會好中意呢度啦，因為咧成個古墟咧都有一種古色古香嘅韻味啊。同小朋友嚟嘅話咧，就可以考慮着件旗袍嚟影相喎。不過咧就要揀秋天啦，夏天嚟呢度真係熱到喊啊！點解咁大隻啤啤啊，思思？犀唔犀利啊？係賣啲小朋友衫㗎，佢手繪㗎喎。呢度有間係食糖水啊，福堂糖水啊。呢間 coffee shop 幾靚喎，其實。呢條大街咧係成個古墟最熱鬧嘅地方啊！呢一塊觀瀾古墟巨型牌匾咧，亦都係必影嘅打卡位啊！對面仲有泡泡玩啊！嚟到深圳龍華區呢邊玩咧，我最推介咧就係嚟呢個觀瀾古墟度行下啦。之後要介紹呢一間喺蛇口太子灣花園城 Villa 裏面嘅5代同堂啊，係由香港前文華總廚主理嘅星級糖水店嚟㗎。哦，呢個芒果棉花冰同埋楊枝甘露喎，食啊！好唔好食先？想講芒果冰真係超好味咯，唔係講笑喎。棉花冰咧係鮮芒果味啊，上面鋪滿咗新鮮芒果肉同埋爆爆珠啊，好清新，唔會係死甜味啊。除咗芒果咧，仲有芝麻、乳至金時、青瓜豆漿等等嘅口味㗎。楊枝甘露 OK 啦，但如果一定要揀，一定係食棉花冰啊！呢個黑芝麻冰我都好想食啊，下次一定要試啊！之後去蛇口郵輪中心咧，就搭船返上環啦。途經美高梅啊，好似就快起好咯喎！暑假開始啦，唔知大家今年會同小朋友去邊度玩呢？今年我哋就唔飛日本啊，會去一個陽光與海灘嘅地方啊！想知我哋去咗邊度玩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K 班旅行團啦。OK， 你隻手咧？咩嚟㗎？靚唔靚先？可唔可以影俾我影啊？你真係媽咪自己整喎，呢個我自己整㗎，冇錯，黑白波點嗰個係我。係啊。咁整得我唔好似我嘅。你都好似你㗎，開嚟睇下。哇！呢個係爹哋嚟㗎，呢個。我記得係媽咪啊。思思可唔可以幫我唱呢隻歌？記唔記得咗點唱啊？中路先係寶，記唔記得咗啊？唔係啊，中路先係寶，記唔記得咗點唱啊？中路先係寶，中路
農夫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嚇，感唔感動先？係啊，係你嚟㗎，我用 AI 整㗎。老婆睇得到，個女都 get 到啊！係喎。你自己重溫翻呢隻農夫嘅歌啦，好正㗎。開唔開心？感唔感動？感動。因為見你近排工作好辛苦，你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好啦。 Thank you。思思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錫爸爸一啖？因為爸爸好辛苦做嘢喎，你知唔知啊？OK， 咁跟住我哋都係去 Playhouse 啦，係咪啊？你呢個好型。似唔似爸爸？你覺得？似。媽媽似唔似媽媽？似。我係用翻上次大阪嘅相嘅，你嗰件波點裙都好似你，係咪？係。靚咧，你第時自己 AI 生日卡俾爸爸得唔得啊？識唔識啊？學下好冇？好似我啊，真係。係咩？好似你咩？睇下 compare 下，係喎咯。你又有啡色頭。係啊，我話 highlights 添啊，點知啡色啊？都有。中佬好 incredible。30零40零歲呢啲有咗小朋友嘅時間呢，係人生中最忙嘅時候啊！希望大家都撐得住啦，加油啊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、like 同埋 share，下集見，拜拜。